泰國曼谷 Terminal 21 Food Court 5樣必食推介，呢個商場喺亞索站旁邊，佢最出名嘅咧就係5樓嘅 Food Court 美食廣場。上到嚟5樓咧就會見到呢個買充值卡嘅地方，只要咧話俾佢聽你要買嘅金額啦，咁佢就會咧俾翻一張同等價值嘅儲值卡俾你，然之後咧就可以攞去買嘢食噶啦。我哋咧今次就買咗300蚊嘅，雖然話係遊客區啦，但係佢呢度嘅嘢食咧全部價錢都係草根級噶。第一個推薦必食嘅咧就係呢個兜大過面盤嘅豬手飯啊！嗌完嘢食咧，聽到佢嘟一聲嘅話咧，將你個儲值卡放喺呢個 mon 嘅下低度俾錢就可以噶啦。呢度啲員工咧個個都好熟手噶，就算咧排隊好多人都好啦，好快就會到你噶啦。食呢個豬手飯嘅時候咧，記得要攞埋呢一啲生嘅蒜頭同埋辣椒啊，好襯噶。呢個豬手飯咧，啲豬手好入味，啲酸菜口感都非常之爽脆，仲要只要42蚊泰銖，抵啊！然之後咧，我哋第二個推薦嘅咧就係呢個泰式海南雞飯啦。除咗海南雞之外咧，泰國人中意食炸雞雙拼，咁咧就唔會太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都跟佢哋試一次先。價錢咧超平啊，只要咧32蚊，而我哋嗌嘅雙拼咧都只係37蚊啫，圍翻港幣都唔使10蚊啊，真係好黐線！呢個海南雞飯個雞肉咧非常之得，好滑好有雞味，但係咧個炸雞就一般般啦。下次咧我都係嗌翻單拼就可以啦。第三個推薦嘅嘢咧就係呢個即刻切嘅水果冰沙，非常之衛生，切嘅人咧都會戴住手套同埋口罩啦。個人咧非常之推薦芒果加香蕉呢個組合嘅冰沙。第4同第5個推薦嘅咧就係呢個榴蓮糯米飯同埋芒果糯米飯啊。芒果糯米飯咧只要70蚊泰銖啫，而榴蓮嗰個糯米飯咧竟然仲平過芒果喎，只係30泰銖咋。仲要咧非常之好食，入面有4粒榴蓮肉左右啦。中意食榴蓮嘅朋友可以試下喎，真係勁抵食啊！呢度餐具咧要自己攞嘅，但係都非常之乾淨㗎。擔心嘅朋友咧可以喺呢一個紫外線機嗰度消一消毒佢嘅。記得食完嘢之後咧，清潔好張台，餐盤咧要放翻去回收嘅地方啦。食完晒啲嘢咧，就可以嚟翻呢一度，俾張卡佢，佢就會咧退翻啲錢俾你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！我哋咧買咗300泰銖啦，竟然咧都仲有幾十蚊可以退翻嚟喎。呢度咧環境非常之大，就算要等咧都唔會話要等好耐嘅啫。整體嚟講 CP 值真係超高啊！完整嘅影片可以睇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入面嘅影片啦。我哋係樂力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